嗱，今日咧就俾唔同嘅配方，都係以紅棗同埋呢個蘋果為主題嘅一啲嘅家居可以常飲嘅茶湯啊。咁呢個就唔落肉嘅，咁你落肉都得嘅啊。咁你睇翻個配方嚇，咁樣咧第6級嗰度咧就影唔到嗰啲字啊，所以我就同大家講下嚇。嗱，紅棗大家認得啦，杞子認得啦，咁杞子隔離嗰個咧係麥冬嚇，麥冬係滋陰嘅嚇。如果你火氣好升咁，你先用嚇。如果你唔冇咩即係覺得你個脾氣啊、情緒啊都好穩定，就唔需要用啦。咁最後呢個咧就係黃芪啊，即係北芪啊，就補氣血嘅。咁呢啲上邊都係行氣活血啊、補氣血啊，咁太子都食唔壞嘅因為佢係全部都係食物，咁你就用呢啲食物呢，經常輪流咁樣焗茶煲湯，咁樣呢，你個身體呢，就係可以維持住一定嘅精氣神，都會好啲啦咁大家參考下呢個係食品嚟嘅。